真係太大壓力啦！即係如果佢哋嚟到，唔一定要成日好熱情嘅，即係可以係放空咁樣聽歌都 OK 嘅。因為有陣時候我哋做咁多嘢都係想你哋舒服，想你哋開心，想你哋覺得有陪伴感，所以希望你哋能夠繼續接住我哋嘅 live 又好，或者音樂又好，可以拎到你哋嘅遺跡喺入面，就係咁啦。我都係寫一點點咁樣寫㗎。首先就係7:15，跟住就係 enjoy this sexy jazz night with Winka together 咁樣。跟住就係大家都好近我 ，Oh my god！ 跟住就係 Yes Winka，I know how to fly now 咁樣。係，跟住之後就係 break by break finish 成一 ，damn 吹氣深呼吸。跟住就係 This love me down seems rock。我好似幾中意今次嘅 Love Me Down，因為呢個好似係第一次全 live band 嘅 Love Me Down， 而同埋我唔使跳舞，所以我就唔使諗我要點樣就住條氣，就可以好舒服、好戀愛咁樣唱晒出嚟。跟住之後就係 Being with the band feels so safe， 深深。跟住之後就係超 like 呢個 version 嘅今期不流行，跟住我畫咗你喺度發光。哇！跟住之後咧就係下回分解永遠都係我嘅 favourite， 喜歡這個希望感好強嘅 Winka。得嘅。哇！媽嘅，終於，好啦，我哋嚟緊都仲有多一首歌送俾大家嘅。冇錯。咁啊喺度唱俾大家啦。